希隊，我哋今日目標係乜嘢？唔輸。要成功眼光就要放遠啲，所以我哋目標好清楚，就係入決賽。林友，好位啊，好位啊，林友！咁多位小朋友，嗱，我啊叫胡少豪，就係你哋嘅足球教練。佢坐輪椅喎。有啲乜嘢好得過賣慘？係追夢，我覺得以佢嘅聰明才智真係有啲難度喎。跑圈咧，30個。喂，阿叔，你咪 hea 我哋啊！你不如話300個圈。兄弟，我哋目標係咩啊？一齊攞冠軍！你唔係出到教室度打下波啊嘛？同我作對。係啊。講咩啊？冇事啊，女。我同你冇嘢可以輸㗎啦。我應承過你一定唔會輸㗎。